OT 到攤喺度都仲要鏟屎，由今日起全部煩惱同你講拜拜。呢一部智能貓砂管真係比你更了解主子嘅貼心管家，144mm 超低入口，矮腳貓、老貓甚至腳唔舒服、關節痛嘅主子都輕鬆入到。住之如廁爽，你心都爽晒啦！全自動鏟屎神器，主子一走即刻自動清潔、分離、封袋、掉垃圾。全日彎腰，冇呢回事。返到屋企只係聞到主子香，唔係臭味。OT 去旅行 Happy Hour 約朋友都完全唔使擔心，除臭噴霧一噴，異味即刻消失到 NASA 都揾唔到啊！屋企24小時清新，鄰居都話你屋企香啊！重力感應、雷達雙重保險，絕對唔會夾貓，唔會嚇親貓。主子一出一入，機器即刻停，安全到你瞓覺都唔驚。想同主子一齊過神仙般嘅生活？呢部唔買你就後悔啦！鏟屎官退休計劃今日開始。